Hello，大家好，我係龍哥，今日又同大家見面啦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盤咧，係離深圳地鐵口，都係比較遠嘅一個項目嚟嘅吓，3.2公里，離深圳咧有800米咁樣吓，周邊嘅環境咧，除咗有購物廣場啦，去沙田地鐵口嘅公交啊，同埋對面建緊嗰個寫字樓咧，今年年底估計都可以開到開晒噶啦吓，即係我哋同你講緊呢個項目分成5大棟9個單元一個圍河式嘅一個花園嚟嘅吓。依家賣開咗咧就係3棟同埋4棟，呢幾棟咧已經交緊樓噶啦。又有期樓，又有現樓啊。其實呢幾棟咧有一個好即係好咩嘅，即係有啲點啊，即係全部其他棟咧都係全部都係32高層嚟嘅啊，有一棟係18層。點解佢同其他棟唔一樣咧？其實之前咧睇完我個鏡頭嗰度吓，之前佢2020年建嗰陣時咧，佢係有地基嘅少少下沉，所以開發商最終咧就冇搞到好似其他層高咁搞到32層，所以搞到18層啊！如果真係大家揀呢個小區嗰陣時咧，一定要避開即係嗰2棟啊，因為地基下沉嘅話，對後面即係對品質要求有比較高嘅客戶嘅話，咁可能有啲隱患咯吓。仲有呢個盤咧，相信如果大家 check 一 check 都知道吓，因為之前有個好多個停工嗰個危機吓，即係之前有話開發商資金鏈要斷啊，交唔到樓啊，不過依家證實咗啦吓，1、2期、1期3棟4棟，我哋全部交晒樓噶啦即係所以咧，如果你哋揀呢個小區嘅話，想買現樓嘅話，咁3棟4棟咧，冇咩貨噶啦，不過可以揀吓，即係如果你哋唔對樓層冇咩要求啊，即係3樓4樓頂樓啊之類嘅係有嘅。即係如果你哋真係想買嗰啲有深水樓層嘅話，可能要揀翻我哋呢度2棟噶啦吓，2棟嗰度1棟咧就謹慎揀吓，因為雖然話佢最終1棟嗰度做個加固，不過都係有些少嘅問題嘅話，咁建議大家唔好揀啦。不過呢個樓盤咧對比對面嗰個盤愛琴海佢嘅樓間距嚟講咧係闊咗好多噶。點解？你睇下呢個鏡頭轉過去同一匹地佢對面嗰個樓盤差唔多應該做咗10棟咁樣咁呢棟先至做咗5棟，即係中間呢排係冇嘅中間呢排係冇嘅，呢排咧全部係做花園嚟嘅，同一個地塊，咁人哋做咗2000幾戶呢個開發商咧做咗1200幾戶，咁相對於輸出度嚟講呢個花園空出嚟嘅地咧係俾到業主嘅，所以輸出度相比對面嗰個盤咧係高好多嘅而且呢個盤雖然佢唔係好大，泳池幼稚園都係配埋有嘅，所以揀呢個盤嘅客戶咧，如果有小朋友想讀書嘅話，即係幼稚園嘅話，咁本身自己個樓盤有對面嗰個係冇嘅不過小學咧可能會差翻少少，小學要去到我哋對面馬路嗰個張浦小學嗰度先可以讀到書，咁小學可能弱翻少少啦呢個就係我哋交樓1期嘅嗰個懷林面啦用咗真實漆，即係唔使驚第日風吹雨打同貼瓷磚嗰啲可能有啲差距即係有時如果瓷磚貼唔好日久失修咁會跌翻落嚟。呢度用咗真實漆咧，就唔使擔心呢個問題噶啦同埋周邊嘅配套可能會都係弱翻些少，因為呢度啱啱交樓3、4棟咧加埋起嚟咧5、600個人家，即係裝修嗰陣時咧入住率冇咁快好上嚟，所以商家相對嚟講咧係比較少啲需要去到我哋周邊嘅寶來廣場同埋錦繡1號嗰度先至有比較大型嗰個商場可能都去龍光城咁樣先至有，同埋3公里之內咧都可以去到萬達同埋天虹超市所以暫時嗰個生活配套可能會差翻些少，不過呢度有好大嘅優勢就係佢嘅價格
對比我哋隔離嗰個有個大中華，佢嘅毛坯依家賣到8000蚊到9000蚊，呢個價錢咧，相當於佢哋嚟講低咗差唔多成一大半咁樣嚇，所以揀呢個盤嗰陣時咧有好大嘅價格優勢。不過就係同你講咁樣，如果諗住 BB 讀書嘅話，咁可能要去翻1公里咁樣先至有學校菜市場咁樣嚇。好啦，咁跟住龍哥嘅腳步去睇睇呢度嘅示範單位。呢個示範單位佢係咁樣嘅，之前咧有2房嘅賣噶，不過2房嘅依家清得差唔多噶啦嚇，依家得翻3房90幾個，一個衛生間同埋2個衛生間嘅嚇。仲有一個105嘅南北通道，我覺得個105南北通道都幾 OK 嚇。好啦，歡迎回家。呢個就係你想買睇嘅嗰個示範單位啦。一入嚟咧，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咧。廚房咧係有一個長方形嘅廚房，出面有一個生活陽台，贈送一半可以擺洗衣機、曬衫之類嘅嘢嚇。呢個廚房咧，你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廚房，都可以封埋做一個中餐式嘅廚房嚇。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餐廳咧擺咗一個可以擺到一個6人位嘅位置啊！呢度餐廳同埋客廳嘅位置係連埋一齊噶。呢度我嘅開間咧係都 OK 嘅啊，差唔多有3.8米咁樣嚇。跟住咧就係呢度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噶啦啊！主陽台出嚟跟住我嘅鏡頭睇睇嚇，因為我哋呢度離深圳好近，近到幾近咧啊？800米啊！睇住我哋嗰個鏡頭去到嗰度，好多高層嗰個感受一後，大亞灣賣得最貴嗰個盤就係深圳，過去就係深圳噶啦嚇。如果讀書學校嘅話，就係喺對面嗰度啊，對面過馬路嗰度，跟住係張寶小學嚟噶啦，跟住菜市場都喺嗰度啊，差唔多都要700-800米咁樣就到噶啦。所以呢個盤咧，暫時佢嘅小區底商咧係人去少翻啲嘅，不過即係喺我哋差唔多1000米嘅範圍，800米之內嘅都係應有嘅配套都會有嚇。跟住睇下我哋嘅優恤區啊，我哋同你介紹呢個咧係得翻一個衛生間嚟嘅啊。如果你哋覺得唔夠用，我哋都有2個衛生間嘅戶型，到時如果大家想睇嘅話，都可以訂閱龍仔嚇。好啦，跟住嗰個呢個做到一榻米咧係客房嚟嘅嚇，即係我哋開發商交樓嗰陣時咧係冇呢啲嘢嘅，即係示範單位展示俾你哋啊。呢度都係客房，客房向南嘅，下面有個飄窗咧係送噶，所以咧呢個單位送嘅面積會比較多啲嚇。好，參觀一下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將近有到15米個方啊，都係咁樣。呢度嘅飄窗都係送嘅，向南。不過如果你哋揀翻呢棟嘅話，咁可能會做翻些少，即係如果對噪音比較敏感嗰個客群咧避開揀呢棟，因為呢棟咧係對住我哋一個主幹道石化大道嚟嘅，所以如果你哋瞓覺嗰陣時中意比較安靜啲嘅話，建議揀翻後面嗰幾棟嚇。好啦，喺呢度做個少少嘅總結啊，即係呢排樓咧中意即係啱邊個人群咧，其實即係喺屬於坪山嗰邊嘅上班嗰啲可以考慮呢度，因為呢度真係喺坪山好近嚇，同埋如果你哋考慮嗰個長券出租嘅話，呢個盤都 OK， 因為呢個盤承接咗好多坪山嗰個高科技嗰個人才去到佢嗰度啊，佢係商品房比較少，需要移步到大亞灣嗰度來住，所以呢度出租率咧相對嚟講咧係比較好嘅嚇。唔適合嘅人群咧就係如果你哋想離地鐵口好緊嘅，即係落嚟就係地鐵嘅，呢度係冇嚇，最起碼都要坐巴士，要10幾分鐘先可以到嚇。咁如果你哋喺香港過嚟嘅話，呢度咧都要去翻坪山嗰度高鐵先至即係快翻些少啊！即係其實離沙田地鐵口咧都係2公里到3公里咁樣，唔算太遠噶啦。仲有一個人群咧，如果你哋有 BB 要讀書如果冇家長接送嘅話，咁呢個盤咧仲係好建議噶啦，因為呢個盤周邊嘅學校咧都要去行路10幾分鐘、20分鐘咁樣先至可以到啊！即係如果想樓下有讀書嘅，
咁啊呢個盤就冇考慮噶啦。仲有一個頭先都講咗啦，對噪音比較敏感嘅客戶群體咧，呢個盤咧都要斟酌下。點解咧？因為佢有得佢4棟，我哋賣開嗰幾棟咧係有幾棟係離高鐵啊，唔係離嗰個主幹道會比較近啲。即係如果你哋揀呢度嘅話，建議揀翻後面嗰幾棟都有得揀下。所以如果你哋中意呢個盤，定係有咩想了解嘅，可以訂閱龍哥嗰個號，到時發翻啲資料俾你哋嚇。